其实内人股都系吸引嘅，即系始终一方面就其实大部分内人出咗业绩嘅话咧，你见到个增长都系比预期仲要快，特别四大行啦，即系四只平均都一成个嘅盈利增长，咁即系记忆中都好少见，因为以往普好遍都低系增即长。系啦，冇错，中至低单位数增速啦，咁能够有一成几，其实普遍都系好强，咁呢个亦都系令到近期股价再次强翻起嚟嘅主因啦。咁而以嚟睇內人股個估值咧，咁除咗大家睇 P book 啊呢啲平之外咧，其實睇埋個 POPP 啦，即係個撥備前嗰個嘅盈利水平 over 翻個股價咧，其實大部分個估值都係處於一個吸引嘅位置。咁所以我諗真係從實際估值上講咧，內人股係真係值得係又係中線去持有嘅。咁同埋始終你四大行更加唔使講啦，即係中公建更加明顯啦，嗰個息率係非常之吸引嘅，7、8厘呢啲位。咁所以絕對係繼續一啲中長線嘅選擇咯。即係我覺得一樣啦，咁高嘅息率、咁平嘅估值，其實行風險真係唔係太多。同埋你見到嘅第一季即係舊年業績嚟計咧，除咗增長快之外咧，其實好多間嗰個資產質素又冇話點樣再惡化，亦都令到佢哋反而個撥備係可以減少翻添嘅。咁呢個亦都係令到個純利增長比較強翻啲嘅主因之一啦。咁所以我覺得實際嘅前景會係繼續樂觀咯。咁但係當然啦，留意翻就今年睇法還睇法理想還理想。咁但係真係要留意住就係內地個政策，特別個貨幣政策。因為正如頭先講嘅就係要追個 GDP。咁變相如果你話喺個貨幣政策，特別喺所謂減息方面嘅力度係比預期係大嘅，或者個力度係比較強啲嘅，咁呢個就可能對內銀股嘅息差會有啲受壓，即係嘅情況。咁最終要睇下就係嗰個減息嘅力度，因為減息就應該預早會行嘅，因為由舊年年尾同今年年初你都先後兩次減嗰個 LPR 啦。咁其實嚟緊都預咗會慢慢循呢個方向做。咁但係當時大家覺得個減息個幅度係比較溫和，咁而溫和得嚟對息差冇咁明顯受壓之餘，但係可以令到貸款量增加，咁拉翻出嚟個盈利會更加之理想。咁所以呢一匹要睇嘅地方就係嚟緊減息個力度啦，會唔會最終扭轉咗大家呢個睇法？譬如減息勁得滯嘅，可能令到個息差受壓係勁過貸款增長量嘅，咁呢個就會令到個盈利嗰個預測可能會有啲調整嘅一個情況，咁所以呢個會係內人股今年要望嘅一個地方。咁但係當然我暫時覺得其實都傾向偏正面嗰邊嘅，因為我相信其實以翻內地個貨幣政策嚟計咧，就算真係減息到咧，應該都係會睇住嚟做嘅，唔會話一下子咁極端啊，減到非常之誇張嘅。因為一方面我哋話齋都要考慮埋就係美國或者外圍間息啦，咁個息差嗰個因素，其實呢個都會係令到內地個考量嘅地方。咁同埋始終你見到過呢2年喺疫情之下咧，其實內地嘅貨幣政策係屬於比較靈活嘅，咁所以我覺得佢又唔需要話一下子咁突然間將嗰個動作變到咁極端咯，咁所以幾樣嘢加埋，我諗暫時對翻內銀股都係屬於比較正面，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話放一個中線角度嚟計咧，呢個板塊都會係一個比較好嘅選擇啦，因為始終頭先都講就係息率其實普遍都有吸引，咁而即係頭先都講到就係今年大家好中意呢樣嘢，咁所以我覺得內銀股會係仍然比較偏硬淨嘅一啲板塊咯。就你自己有冇話偏好邊一隻多啲咁樣？其實嗱，如果齋收息就工中建就差唔多啦，其實都真係細節分別不大嘅，除非真係有當中再挑啲細數嘅啫，但係大體上係差唔多嘅。咁所以三者我覺得冇乜太大嘅分別啦。咁但係呢三隻之外，其實就自己個都講係中意只郵儲行嘅，即係其實呢一都係嘅。郵儲行我覺得息都還 OK 嘅，都有4厘幾五厘，雖然未至於話好似工中建啲8、9厘、7、8厘咁高，咁但係理論埋個股價，咁郵儲行又好啲嘅啫。咁所以我諗變相呢只都會屬於係可以叫中長線坐下休息得嚟，就搏埋個價，會有個比較顯著啲嘅上升咯。咁所以你話呢三者之外，我覺得郵儲行繼續一個好嘅選擇啦。係。